碌下之尋找香蕉的故事。話說有日同 Camman 嚟到南環呢頭辦理一啲會務啦，嚟到呢個街口，一陣香香甜甜嘅味道撲鼻而來啊！就係咁展開咗我哋呢趟尋找香蕉之旅啦。我哋喺匯豐銀行嘅呢個街口，沿住呢條長長嘅斜坡向上行，行到街尾就會見到一檔路邊攤，冇錯，就係大家可能都好熟悉嘅興義夾餅小食啦。呢度有雞蛋仔、夾餅、香蕉糕等嘅小食。由於係即叫即整，所以都要俾啲耐性去等下嘅。而啱啱上嚟嘅嗰條斜坡，直上直落都唔會太斜嘅，闊度亦都足夠輪椅通過。但唯一令我又愛又恨嘅呢，就係呢度嘅葡式石仔路。佢送咗一次免費但唔係太自願嘅過山車體驗俾我啊！話咁快，我哋嘅香蕉出爐啦，真係充斥住滿滿嘅童年回憶啊！下次大家經過呢頭就唔好錯過啦〜